係，你好啊，係你係咩狀況？係我咧就有件事，就想同你傾下，即係想你俾啲意見我。咩事啊？我咧今年咧就即係40+2噶啦，咁我依家咧係二婚嘅，即係最近發生咗一件事咧，令到即係我心入邊即係又好難受，點解？即係好彷徨，又覺得好無助咁樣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同我老公即係結婚都6年啦嗬，但係喺舊年咧即係我背住我老公，即係喺出邊食咗個快餐。點解？本嚟咧，我覺得即係婚外出軌呢啲咧，即係唔應該連上呢啲嚟講嘅。但係個男人咧，真係對我太好啦，我真係唔知道要點樣回報佢。點好法啊？你講俾我知。即係喺我需要安慰嘅時候咧，佢無時無刻都喺度安慰我啊，鼓勵我啊。你老公唔識得安慰你嘅咩？唔識得鼓勵你嘅咩？我都唔知點講，因為我啱啱咪同你講咗嘅，我咪二婚嘅。因為咧，我同我第一個老公咧係有個女嘅。咁因為我結婚好早結咗婚噶啦，我個大女咧今年都22歲噶啦，佢又即係花一樣嘅年紀咯，佢又好乖嘅。我中意啲拍大嘅，微 V 拍大條嘅，唔好拍細條嘅。你講。因為佢由細到大都好懂事，好乖好聽話噶。咁咧，因為我第一個老公咧就喺我32歲嗰陣時咧，就因為即係有病，咁就後尾冇得醫，就離開咗我哋嘅。唔好咁難講。後尾個女咧就一直跟住佢嫲嫲一齊生活，咁我就喺出邊打工，咁就識咗我而家個老公。我同我而家個老公咧係36歲結婚嘅，咁我而家同佢又即係組織咗家庭，佢都係二婚嘅，咁我又同佢生咗一個女，今年都5歲啦。即係點講咧？可能大家都係半路夫妻咯。阿梁仔，你福福啲人咧，好多人問我啊。我講半路夫妻就肯定好多嘢上邊都需要磨合啊，各方面嘅。明白。我發覺佢即係我生咗女之後咧，佢就唔係話對我咁好，即係唔係好嗰隻。佢仲要偷偷地瞞住我，即係將屋企一個商品房轉咗過戶咗俾佢嘅前妻同個仔。即係我哋有而家住緊呢套係另外一套嘛，我哋有2套噶嘛。不過咧嗰啲都係嗰啲婚前財產嚟嘅，我又唔可以干涉，又唔可以講得乜嘢。咁佢喺出邊做嘢，每個月都有12000蚊嘅工資啦。咁佢個個月先俾2000蚊我養女嘅咋，嗰2000蚊淨係夠買奶粉俾個女嘅咋，小燕姐姐。即係有1萬蚊咧，佢自己攞住，然之後佢每個月俾1000蚊你，俾2000蚊買奶粉。係，即係可以講，人哋可能以為我即係再結婚又生埋個女，而且又係珠三角呢啲城市，就會認為我會過得好好啦。但係實質佢對我就唔係咁好嘅。每個月淨係俾2000蚊我俾個女買奶粉嘅咋。所以咧，我女戒咗奶之後咧，我咪自己出去搵咗份嘢做咯。咁你唔好咁難講，你繼續講啊，你慢慢啲講啊，我一直聽嘅，你唔使驚啊。咁我出去做嘢之後咧，咁我每個月都會俾1000蚊俾佢阿媽幫我哋湊女嘅，佢又俾1000，即係好均增嘅。我同佢關冇錢上邊嘅事啫，佢真係分得好清楚嘅。如果我問佢攞錢咧，佢就即係會唔開心嘅，會覺得我你自己都有手有腳，你可以賺錢噶。咁你嫁俾佢做乜撚啊？點講咧？咁當時即係我第一個嗰個去咗嘛，咁一個女人你冇可能仲咁後生，冇可能守成世寡噶，咁啊梗係要點講啊？又啱嘅都可以搵翻個噶，因為開始佢都對我幾好嘅，但係就我冇諗到同佢結咗婚之後，先發現佢並唔係我想象中咁好咯。即係除咗個女嘅日常開支啊，我哋所有嘅嘢都係 AA 咁嘅，差唔多。好難嘅，我覺得你都係，即係有時咧自己頭暈身慶啊，有啲咩感冒咁啊去睇啊，佢從來都唔會俾我1分錢嘅，全部都係我靠我自己嘅咋。明。不過咧好在咧就即係我大女個死鬼老豆啊，就留咗一筆錢俾我女生活嘅，所以我大女咧日常開支我就即係唔需要擔心嘅。但係咧喺前年初咧，我上班上下，突然之間接到我前家婆嘅電話，話我女突然喺屋企暈咗，咁就送咁就送咗去醫院搶救。咁係咩狀況咧？當時好急嘅，小燕姐姐搶救咗，由下晝4點幾就送到去醫院就搶救。一開始咧就喺就近嘅醫院啊嘛，咁啊搶救到夜晚10點幾都係依然醒唔返。搶救咗咁耐咩事啊？你個女女？係啊，你聽我講嘅先啦。搶救搶唔返，都醒唔返，後尾就轉咗去即係市級嗰啲醫院繼續搶救到
即係第二日朝早6點鐘，佢就醒翻啦。啊，醒翻啦，當時就即係肯定要查原因嘅啦。點解會突然之間係咩原因咧？係啊，咁後尾咧查咗原因咧，醫生就話佢腦入邊即係生咗個膠質瘤。吓，呢個女喎？係啊，大女。哦，係先22歲啫，花一樣嘅年華。好遺憾啊，聽到一啲咁樣嘅嘢。有人話唔好為自己嘅出軌下揾藉口啊，不如我哋聽埋佢嘅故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而唔係話佢出咗軌，佢就係一個好差嘅人，係唔係？可能係真係差，但我哋聽完佢先啦。咁咧就要做手術，你諗下開腦手術肯定好大一筆錢㗎啦。當時我真係冇辦法，去邊度攞咁多錢喎？咁咪我咪同我而家嘅老公商量咯，我求佢幫我，我就話問佢借6萬蚊俾我。哦，你而家嘅老公借6萬蚊？係。咁就當借，我問佢攞，佢唔肯。我話你即係我需要呢筆錢，佢唔俾，佢仲要講得好難聽。佢話關我咩事啊？佢同我又冇拉楞嘅。佢話嗰個係你同你前夫生嘅女，同我一啲關係都冇。我憑咩要攞錢出去啊？我係咁，我同你借咯。佢話借我都冇，一分都唔使諗，我會俾。咁點算啊？當時我咁你個女到處借錢，親戚朋友都借晒啦。咁啱我後尾。即係我以前咧有個朋友，佢係做生意嘅，我就諗住俾個電話佢試下啦。點知我同佢一講，佢就即刻應承佢，佢話你唔使擔心㗎，錢嘅問題我幫你。佢就即刻借咗20萬俾我。我聽住你嘅故事，咁唔自己人生。你係出軌咗俾呢個男仔係咪？係。你就因為佢借咗20萬俾你，所以你出軌佢？唔單止係呢啲嘅，小姐姐。係咩事？因為佢借咗錢俾我。你諗下喺而家嘅時勢，可以講話好多係朋友，即係表面上就可以手握手，其實背後啊真係嘅腳底下就腳踩腳嘅朋友大把。咁我同佢再聯繫，係咪先？我將我情況一講，佢都即刻伸出手嚟幫我，而且冇催到我還錢。你覺得呢個人好唔好啊？呢個男人如果係咁樣嘅，直播嘅朋友仔。我覺得呢個社會上邊咧，有人願意借20萬俾你咧，我覺得真係難能可貴啊！嗱，我唔講你出唔出軌先，最起碼佢係有心幫你嘅。你覺得佢老公好啊，定係呢個佢出軌嘅男人好啊？其實呢個姐姐點解會出軌咧？同埋咧，如果你個老公埋怨你出軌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咯，我後邊先至講啦，係咪先？咁佢不但止借錢俾我，其實仲好關心我，係啊，即係大家都會關心下我生活啊，即係會關心下問候下，你女而家恢復成點啊？點樣啊？生活上佢話，如果你有咩困難，你就同我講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等下先繼續講啊。而家呢個社會咧，有人肯借20萬咧，真係好多噶。有啲人咧借幾蚊雞，佢都會記成世啊。就係咁樣嘅，所以我覺得有時候真係好難講。如果係咁樣，係咪先啊？好難。你睇有啲人咧，你借少少錢，佢成日記喺個心裏邊，然之後咧，佢仲成日咧去記住你，又話你嗰樣，又話你呢樣，難得有一個人。係啊，小燕姐姐，你諗下一個我幾時講我自己啊？我幾時講我自己？你咁搞笑嘅呢啲人？你諗下，小燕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好寫呢啲嘢話我啊！我而家打比喻，你無啦啦嗰啲人大節奏，佢講我都有喎，咁奇怪喎嗰啲人，我都費事同直播間嗰啲大節奏嘅人講啊！唔好意思嚇，我本來咧想打個比喻嘅，但係嗰啲人咧不斷咁樣去詆毀我都懶得講。你講。咁你諗下，小燕姐姐，係啊，我老公一個老公同我生活咗6年。係同床共枕，仲同佢生咗個女，係有事嘅時候都唔幫我，反而將責任撇開。但係呢一個朋友，反而咁樣伸出援手嚟幫我，我當時真係好感動，亦都好感激。我覺得佢肯借錢俾你就感動咯，即係我哋撇開出唔出軌啦。一個人願意借錢俾你，你就應該要感恩，就算借5蚊雞你都要感恩，係咪？係，我覺得係。咁咪咁大節奏啫，借5蚊雞都要感恩。係唔求錦上添花，只求雪中送炭。係咯。所以繼續講。所以我真係好感恩佢，好感激佢咁樣幫咗我。咁咧，等我，你知唔知我個大女做完手術之後，醫生同我講，嗱，就算做咗手術，佢嘅智商都係得返10歲到咁嘅啫。真係㗎？係啊，而且佢話做完都唔會話係咩嘅，佢話最多得返5年命嘅。嚟，姐姐，我送首歌俾你聽聽，你。唔好意思，我閉咗個咪嚇。入到嚟嘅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聽呢首歌先啦，好唔好？我知道你而家好難過，因為你係一個媽媽，你係一個母親。我希望呢首歌啦，可以令到你心情可以平復一下。呢首歌叫做《祝君安好》。呢個膠質瘤咧，應該係惡性嘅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係咪啊？直播間朋友仔有冇人了解過膠質瘤啊？有冇人啊？我而家咪緩和緊氣氛啊嘛。不算害怕
連累你一生日月憾無缺，只差跟你曾遇過，給過你太多。佢話乜嘢蛇仔㗎？冇啊，我覺得呢個女嘅冇必要咁傷心咯，一個人嘅命運好難講嘅。你黐線㗎！呢個係佢個女嚟㗎，冇必要咁傷心。我知啊，你唔強大，莫要波鬥你。咁佢而家係強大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佢個女係咁樣，你話佢傷唔傷心啊？夏家佬，我呢個我知啊，凡係人開咗腦開腦嘅手術都有後遺症嘅，都係有少少。咁你攞經定贈慶啊？你講。咁你就算係有後遺症啊，你都有個人喺度好過冇咗個人啦，係咪啊？你點可以講出呢啲咁嘅説話㗎？我只有知媽媽，你佢成日都發瘋嘅媽媽。佢係一個媽咪，佢係一個媽咪，你夏家佬佢係一個媽咪，你明唔明啊？佢自己個小朋友，佢睇住佢自己嘅小朋友唔舒服，佢病咗，佢係冇辦法㗎，冇辦法去話，哎呀，呢啲事已經發生咗啦，發生咗喺任何一個人身上，佢都會好難受，佢過唔到佢自己嗰關㗎，家佬。唔好意思，嗌佢睇開啲啫嘛。睇唔得開。你哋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咁睇唔得開，真係睇唔開先啦。你繼續講。咁你諗下，我個大女22歲，美好嘅年華咋，花一樣㗎，佢得返5年命。係自己嘅骨肉嚟㗎，點接受啊？我知我係要堅強，我係唔可以咁樣，但係我會負起責任。我而家就係要，即係我前家婆年紀已經大啦嘛，咁我咪同即係我女發生咗咁樣，佢得返10歲咁嘅智商，咁佢都唔可以自理，唔可以照顧自己。我個家婆已經70幾歲啦，佢照顧自己都可以講都唔係話即係嗰啲手腳唔係好方便嘅，佢點去照顧我？照顧一個咁樣嘅人？係咪？咁咧我就想同我老公講，同我而家嘅老公講話，我想接翻我個大女，同我哋一齊住。可唔可以接翻嚟？係，我可以有個照應，但係佢同佢阿媽兩個都反對，唔俾，唔得咁點算？你講啊，控制下情緒。所以咧，唔得，咁我咪又靠我自己咯，係咪？我覺得做咗阿媽嘅係絕對唔會俾自己啲細路去餓壞餓親嘅，就算自己唔食唔着，都要俾飽飯佢食。你係一個好媽媽，你係一個好媽媽嚟嘅。即係我借錢俾我個朋友咧，咁咧，因為我哋兩個成日有偈傾啊嘛，我又將呢啲嘢同佢分享啊嘛，即係生活嘅瑣碎事，乜都同佢講，即係大家都可以即係點講啊，盡訴心中情咁樣啦，即係講咩都兩個咁樣傾咯。咁佢真係好好，佢連我女嗰陣時，因為啱做完手術，即係個腦部有少少感染噶嘛，咁就喺 ICU 嘛，你知啦 ICU。聽到。所以啲醫藥費所有都係我朋友幫我嘅，即係唔係佢吓，即係唔係係你朋友幫你老公有冇幫過1分錢啊？冇，1分錢都冇，全部都係佢幫。冇，但係今年年初，我阿爸又查出咗鼻癌晚期。哦，聽得到。